一家大細一齊傾，一齊玩，一齊學習。晨光第一線白元浩親子100%。今日嘅親子100%咧，電話旁邊亦都邀請到閱讀專家蔡依依喺度嘅。早晨，蔡依依。早晨啊，小爸，早晨。繼續都係暑假期間嘅時候，我作為家長都好想小朋友除咗係玩啦，同埋做功課之外呢，可以喺佢各方面都增加多啲，例如係佢嘅藝術氣息都想有所增長。唔知從閱讀嘅層面同書本嘅角度，可唔可以做到呢一方面呢？蔡依依，梗係可以啦。其實咧，讀萬卷書就不如行萬里路啊嘛。係啊。好啦，咁但係唔係可以成日去行萬里路噶嘛？特別係咧，小朋友咁細個咧，帶佢坐飛機周圍去咧，其實都係一個幾大嘅負擔嚟嘅。對於佢嗰個精神啊，即係精力上邊啊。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哋就會喺閱讀嗰度咧，都會帶細路仔去睇一啲世界多元文化藝術嘅書。咁有啲咩好處呢？就係好早我哋見到小朋友呢都要去學習明白同自己不一樣嘅東西啊嘛。同埋呢都會有一啲嘅國際視野啊。咁所以早期呢，培養佢有同理心啦，去明白多啲同自己唔一樣嘅人物啦、風俗習慣啦、文化啦，都係好重要嘅。咁啊，提升佢嘅國際視野啦。咁我哋透過呢一啲嘅古仔啦，同埋一啲好靚嘅插畫啦，去即係建立咗佢對文化差異嗰種嘅尊重咯。咁亦都有研究已經講咗出嚟呢，就係接觸多元文化嘅細路仔呢，喺佢嘅創造力嗰個測試裏邊呢，佢個得分係比較高啲嘅。係啊，同埋更加容易理解他人嘅情感咯。咁啊，即係要先從了解多角度文化開始，就慢慢培養到佢嗰個藝術嘅才華。係啊，即係唔係話淨係你帶佢睇一啲關於世界各地嘅名畫咁簡單咯。其實係要從世界各地唔同嘅細路仔嘅生活，所以有啲書呢，就係即係一開始呢個封面就係話世界嘅細路仔呢都有唔一樣嘅生活㗎。例如意大利嘅小朋友係點樣生活嘅，咁所以有啲古仔書呢，佢就會通過唔同國家嘅古仔，俾細路仔睇到呢唔同嘅生活方式。嗰啲節日嘅習俗，咁學識得一樣嘢呢，就係好多嘢都唔一樣嘅，但係唔奇怪嘅。藝術呢，其實亦都係由文化其中一個層面去到展現出嚟，或者可以去到學習。其實我都覺得係好啱啊！呢個道理由文化背景開始着手，真係可以令到小朋友提高咗佢哋先有嗰個嘅叫做感覺啊，有 sense 啊，咁啊可以喺佢哋藝術培養方面呢，有一個好嘅基礎喎。係啊，所以我好中意講故事俾小朋友聽嘅時候呢，就係講意大利嘅小朋友去邊度玩嘅呢？原來喺佢屋企後邊玩嘅。秘魯嘅小朋友呢，又會係有幾多個屋企人呢？佢哋係玩啲乜嘅呢？食啲乜嘢嘅呢？咁我見到呢，每一次我同小朋友講呢一類嘅古仔嘅時候呢，佢哋嘅眼光呢，即係佢嗰啲好好奇嘅眼睛呢，都會令我覺得原來我哋帶緊細路仔去認識世界各地更加多唔同嘅朋友咯。咁變咗呢，佢哋就會從佢哋嘅生活習慣裏邊呢，去明白到，咦，我換個角色，如果我係佢，我會點樣去生活呢？咁樣，咁咪擴闊咗佢嘅視野咯，亦都尊重咗佢嘅文化咯。如果擴闊咗視野嘅話，其實係咪都有辦法繼續激發佢哋嗰個嘅創造力㗎？係啊，因為咧細路仔喺佢嘅生活裏邊咧，知道原來每一個國家嘅人都有佢嗰個文化背景嘅不同，於是佢哋嘅審美眼光都會唔同嘅。譬如咧，我哋見到有啲細路仔咧，佢見到非洲色彩係啲乜嘢咧？有啲乜嘢嘅面譜啊，佢哋嘅衣着啊咁樣，北歐嘅風格又係點呢？亞洲嘅即係作品又會點呢？咁佢哋就會慢慢知道，原來呢世界上邊有好多唔同嘅文化，甚至乎餐桌禮儀、傳統節日都可以激發起我對一啲嘅藝術審美眼光同埋創造力呢係有幫助嘅。咁如果你話促進咗我哋嗰個嘅創造力之後啦，係咪可以透過藝術，甚至乎擴闊到我哋嘅國際視野㗎？會㗎，因為咧，我見到有啲細路仔咧，其實佢完全唔知道咧，原來每一個國家咧，佢哋嘅節慶都唔同㗎喎。咁我有一次講一個即係世界慶典嘅故事俾佢哋聽啦。咁我都會話，咦，點解咧中秋節咧係咁樣嚟嘅？咁佢哋即刻講中秋節就好明㗎啦。
中秋節係我哋中國嘅傳統節日啊，係會食月餅嘅咁樣啦。咁跟住咧，原來有一個族叫多貢族喎，咁佢哋咧碰到天災咧，佢哋就會咧跳嗰啲面具舞啊，咁啊祈求上天保佑。咁我有啲圖畫書裏邊又會俾佢睇到呢啲面具喎，嗰啲面具好細緻嘅，有一啲羽毛啦，個面具嗰度咧就淨係露出兩隻眼睛，但係佢哋好多色彩繽紛嘅，同埋有嗰個尖尖嘅頭頂啦，好似一個避雷針咁。咁小朋友睇呢啲相片咧，就已經觸發起佢哋嗰個審美眼光啊！佢覺得會講啊，哎呀好得意啊，好靚啊！但係咧，用一本書，嗰本書咧就係講緊意大利威尼斯。咁啊，威尼斯咧咪有面具節嘅，係啊，咪戴住好多面具去遊行啊，去啲船上邊啊。咁啊，因為大家都認唔到對方啊嘛，咁就製造咗一種嘅神秘感。咁於是咧，其實咧，我哋就通過咧呢一啲嘅威尼斯嘅面具節咧，俾佢一齊去接觸呢一啲嘅面具嘅款式啦，好多唔同嘅。我喺書裏邊揾到好多，即係呢個面具代表乜，嗰個面具係代表邊一種人或者係邊個角色咁樣。咁跟住呢，我哋就會點樣即係培養到細路仔嗰個審美眼光同埋嗰個藝術嗰個感覺呢？就係佢哋即刻會諗啦。如果我有一個面具，我會點樣去裝飾呢？咁樣通過呢一啲嘅世界各地唔同嘅慶典啦，咁我哋就會一路俾佢去實踐啊，一路掂一路做，咁佢就會覺得哇，原來喺真實嘅環境當中呢，其實如果我有戴住呢個面具呢，我都會好想去展現我嘅創作咯。所以對佢嘅創作力嘅培養啦，同埋對佢嗰個國際視野呢，係都好大嘅得着嘅。我諗藝術咧唔單止係淨係講一個雕刻品啊、一個雕塑啊、一件作品啊、一幅畫啊，其實咧我諗好多時包括係語言都係一種嘅藝術嚟嘅。如果我哋喺暑假嘅時間咧，讓小朋友可以了解多啲藝術咧，係各方面我相信都會有所得益，包括語言都應該會喎，係嘛？係啊，因為有一啲書咧就係講緊世界各地嘅人點樣同你打招呼咯。係啊，Hello，早安咁樣嗬。咁有一啲國家嘅語言咧，其實我哋都未接觸過，咁啊非洲人點樣同你打招呼啊咁樣咯。咁咧同埋打招呼咧，除咗講 say hi 之外咧，仲會同你點樣去面對面咁樣接觸啦，或者係攞個鼻哥去碰一碰啦咁樣，一個嚟一個擁抱啦，呢個都係打招呼。即係唔同嘅打招呼嗰個情況咯。咁所以咧語言咧，其實我哋一開始咧就係用呢啲故事書，用啲故事書咧就係同世界打招呼。咁啊，所以大家就可以從藝術上面咧學完之後，原來可以令到小朋友各方面唔同嘅增長嘅。咁大家可以多加留意啦。唔該晒蔡姨，下次再傾過，拜拜。